今日好迫於無奈咁樣同個傻仔雙排積分，唉，得陣你有彈機啊，傻仔！係喎，我未睇巨人喎。係喎。唔好睇巨等啦，巨人啫嘛。巨等。巨人。巨等掛緊機喎。哇！好彩我 ban 咗 J4 啫，唔係3機有出嚟仲有得玩啫。條友只會單中嗰條友嚟打 J 部，唔輸咁好。甚至我都還是運動。What delightful agony shall inflict. 睇你點拉人真係。你對面有飯添，唔係好掂。又係翼大長長 ranking 都見到翼大食屎。轉符文天賦啊！轉咗啦。有錢仔10幾套符文。我得7套啫喎。嚇！我得2套嘅。如果翼大好真翼大，新翼大。係咯，冇腦嘅基本上。團戰有彈簧刀無盡呢樣舊嘢咧，開大技係咁掃一記已經有人頭啦。唔係，普攻已經有人頭啦，唔使掃一記。6呢前壓爆上面咪得咯。而家翼大拖咗後期，但係而家拖到後期咧，翼大根本上比之前嘅翼大係強2倍。係啊。佢招被動咁都縮。仲恐怖過 AP 翼大。殺咗人就有得減資啲，唔使開住大技殺人。後期嗰隻翼大真係。哇！我覺得ranking 咧揀英嗰陣時個 BGM 好聽過一般對戰嗰陣時嗰個。BGM 係咩啊？背景音樂。嗰個唔係背景音樂咩 ？Background music 啊，白痴仔。Background music。咁樣呢盤應該贏唔到。競爭力大。趙信銀框嚟嘅喎。越改越屎，唔係越改越勁。順帶鬼步。佢諗住前期出件火甲，然後追住條友係咁燒佢。開鬼步衝上去。開鬼步衝上對面主堡。叫做 Pentakill。我哋啊嘛。哇！唔得掂喎，唔帶傳送咧，應該會俾蓋倫咧，唔係佢大技都可以俾蓋倫 cut，應該都唔會太差嘅啫。仲有蓋倫爆塔算唔算快啊？唔算。加埋趙信又好快咯，真係信一傳落去上路塔應該會最少冇一半。但係如果即係要我哋嘅趙信識玩咯。銀框應該都有翻少少水準喎。但係我 NG 唔好話積分，我 NG 遇到啲銀框金框嗰啲我都輸喎。嗰啲走場要白痴嘅。對面隻 AD 彈機喎。AD 煩。應該冇我咁勁啊我覺得我哋呢鋪會俾人壓喎，下路。我話邊個話嚟嘅？Don't you trust me 嘅？
I don't trust you 喎。我開咗波啦喎。點解你咁好唔彈嘅？你咁好唔彈機嘅？ The dawn has arrived. 哇！咁似卡馬嘅把聲。偷紅啊！ They are truly true。對面打藍嘅喎。對面打藍咪偷佢隻大隻熊咯，翼大隻熊有紅一夜打落嚟有回速，跟住幾變態。喂，不如我哋唔好去，我哋去嘅話會留好多兵嘅喎，下路。我哋唔一定要打晒全程噶嘛。我哋顧藍啦，不如。 Relax. Just let go. 哇！把聲咁似卡力斯嘅。點解我整開個咪㗎？ 30 seconds until minions spawn. 哇哇哇！到佢就冇錢面嘅。哇！咁啊坤咗個鬼步。嚇！佢開閃面做乜啊？你又唔拉喎，喺度發夢。點拉啊？我哋咪顧翻自己隻熊啊！最好啦。佢隻 Minions have 隻雷子係咪未練？練咗喎應該。走啊走！你插隻眼入去，立啦！喂！哇！走啊咁勁嘅隻嘢，全部嘅人 miss 晒，落嚟幫手。哇！好多條友喎。哇勁！做唔做佢？哇！好波！ first blood. 好彩隻飯冇連嘅真係。哇正雷之，我禁錮先啊嘛。好識玩嘅嚇！佢開閃面做乜春啊？啊！即係雷之唔學禁錮先，好彩我有紅波，即係真係拎翻個。好核突啦嗰隻怪！是但啦。哇！有紅波，陶奇真係超勁，獨上加獨。但係我依家好少秒，翻唔翻成我？賴線賴到2、3呢先翻啦。我驚睇我對面隻飯團先，冇所謂。哇！佢唔 B 喎，佢仲喺度喎一呢。一大喺食唔乜？哇！好彩插咗隻眼啫。我叫你插㗎嘛，超隻機運好勁。吹雞，吹埋隻雷之上去。 An enemy 哇！好慘啊！對面隻翼但係咁俾人奸頭。梗係啦，新翼打。叫新又識玩，食晒啲嘢出。哦咩哦。阿爸咪咪想跳啊！滿衝出嚟打我！佢送頭啊！佢收咗我哋錢啊！喂，但我係咁啲聲，喂，有條友。咁快彎皮， 4分鐘4個人頭，啱啱好。但係啲龍兵數太少，似你線上加流好多龍兵。 been slain. 你肥得起就得啦。一大肥唔起咪得咯。係咯，咪話咯。啊一界，啊又 miss 雞，一界頭先喺嗰邊。識男啊應該。
佢插眼啊，好似頭先，驚俾人 counter。佢應該驚俾人搶藍，喺自己隻藍出邊抽。佢做我，你唔帶佢。我驚後邊嚟喎，隻眼，黑隻眼咧又話。得翻隻真眼啫喎。真眼插呢度見到呢隻眼啊嘛，抵啊！哇，隻眼唔見咗，明明放喺度。係咯。我好型喎，佢個公子咁樣俾人打。喂，不如退一退啲先啦，條兵線。啊，唔緊要，翼帶喺上路。神命六咧打爆對面先，咁有神喺度都打唔贏。哇！雷子係飲送頭唔掂喎。中國唔係好掂。我落機。你隻彈唔夠做，夠唔夠？哦。一次啊！你咪取手佢，你咪知我佢。咁你咪殺到咯。好快嚟緊。係飲 Miss 冰食屎。仲係一多啦。我食四，唔係食雙石就走。爭少少錢。其實依家仲出唔出蜥蜴好啊？唔好出啦，俾人 nerf 咗蜥蜴。快減 CD 喎，對招一佢走佬有用。做乜咁嘅？我個視窗超大喎！吓，即係點啊？即係成個畫面咯。唔係嗰咩你有乜嘢？解釋到啊？啊！嗰啲咩解釋到關呢個事啊？之前都係咁。係喎，洗翻啲嘅，但係點咗咯，好核突咯。是但啦，現場啲炒飯。你知係點樣嘅？喂，你做咩唔食冰嘅？我覺得簡單就。哇！好叻啊！
冇啊，隻加羅肥晒。如果你發伏法俾人爆， 3條友，我教緊嘢，好怪，唔係之前我教嘅，隻雷之又唔知做乜春，隻雷之好耐，又話贏喎，輸啦！加羅出啲魔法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即係想做咩要翻轉頭？拉！有眼佢呢堆草， left 咗咁耐，係咪 left 咗？冇事之間嘅。呢把點都好多。點講啊，男仔？喂，做乜唔爆佢啊？你啱啱爆咗啊！如果係咁失誤弱智個界面， Killing spree. 當盾完再神咗盾。等多一陣，我好耐冇玩 LOL。冇睇佢呢種，一類知係我教嘅。佢一咧唔學意技，仲要閃面水掉光。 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係咪意技？有名俾你叫雷之啊嘛。吸多啲眼啦，嚟！係咯，趙信同埋蓋倫喺對面隻神唔喺上路嗰陣時推咗佢個塔。我隻神都推咗中路塔，彈啦！低住我哋傳送插啲真眼啦！呢度有隻眼係咪？ Rampage. 南米招 Q 超準咯！啊，疏，冇所謂，殺唔到。咪有喎。哦，好啊，呢隻蓋倫肥得起啊！ Unstoppable.
推咗座塔先啦，趁依家對面成堆友喺晒上路。我冇乜經驗，但落嚟下路通常都係加路同埋係咯，呻嚟咗一次咯。一帶有去上路嘅通常。我真係上路。Dominating. 其實這翼帶已經根本上已經冇晒佢嘅張牌。哈哈。前期咁樣冇咗藍防。使唔使退一退先啊？冇人講去，我忍嘢。佢哋飛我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小心山！唔好追，哎！啱啱有視野咩？其實我冇視野先，3技都會有。總之係靠埋。你啱啱做錯嘢，你應該閃面穿牆啊！翻嚟啦！喂，我喂，阿雲，我見到你嗰個咩豆奶嗰個咧，嗰條友好耐。做咩啊？好雷啊！佢啲食冰好屎啊！仲拍我知啊，你同佢玩緊啊？唔係啊，我啱啱喺 YouTube 見到佢啲片，咩豆奶的實況。玩 Feel 拉啊嘛。係啊，佢玩 Feel 拉單上。我跌晒咗。佢前期俾蓋倫壓，跟住後尾中期執趙信雞肥。佢啲，因為佢話佢嗰場20幾實肥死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佢啲兵唔知20幾分鐘得過150隻。20幾分鐘150隻先，唔錯㗎啦。都係阿雲嚟講。係。阿雲打support啫嘛，梗係唔錯。唔係已經算好好㗎啦，應該話。哇！我啲黑好大技啊，食屎！成日喺度左頭左勢，有隻男米隻 Q 技好重。係啊。其實凡啲輸出唔同啊，係隻凡加埋Nami 招3技，3技嚟㗎。2技係回血嗰個彈嚟彈去嗰個。嗰招 Q 技超重，有佢 Q 技連。其他我幫手。我去一去小龍插眼。食龍啊！唔好食住。夠早啊！我哋。好啦！要死翻上路啦！唔好講粗口。拍緊嘢啊！我哋去下路。都話隻翼大好慘㗎啦。飛贏咗啦！隻大。對面應該成隊鬧緊隻翼大。我又換 LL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What is the哇！擦我眼喎條友。都冇用啦，嗰度都冇一條龍啦。
咁啊係。我哋河道中間嗰度冇事嘅，但係側邊兩度都有事。喂，等我拆翻佢眼先咯。我冇喎。Nami 同埋凡嚟緊，加羅嚟緊，加羅都嚟緊。喂，全部嚟緊，走。你走，你走。喂，走啊！做咩啊？叫你走啊！全部人嚟緊啦，全部緊啦，過走呢度先啊！哇，好波啊！哎，冇 Penta 啊，俾人執咗。隻加羅俾我毒死咗。好波啊！2換5啊！都話去㗎啦，唔攞血點打？ Yes, you win 窒我判斷就得啦。你頭先拍你自己塊面啊？拍手啊！塊面好似啲聲似塊面多啲，邊有咁啪聲？哇！落大雨啊！好嘈喎嗰邊，我喺間房度聽唔到意思。一隻大上面。Yeah。走啊，有人。拉佢。入嚟。呢招唔係，呢個係死亡嘅對手。咁好仲唔升去轉1？轉1吹大啲。我係吹大咗少少嘅，我清英㗎嘛。做佢。喂，打我穿咗煲添，打咗隻冰仔。跟唔上去閃面嚟做咩啊？哇！我臨死前都開埋嚿嘢啊！隻雷邊，喂，呢鋪團戰打到一篤屎啊！4換1咯，冇嘢㗎。史德城咯，冇嘢啊！我冇大技冇魔。追唔上喺塔底。哇！即係開大幾鐘都去打架。走啦！喂，你哋係咁玩眼戰，喂唔好插住，加落去嗰邊，都係撐等佢哋打啦。
我教你一招點插玩啦，一記拉落條小羊腿呢個，一記拉住落去插玩，幾勁啊呢招！你最先安排小龍先，阿嘉樂喺度啊！啊！翼大龍加女，喂，最有威脅性嗰上3隻上哎呀！加龍開咗田送都冇助攻。哦！哇！好波！試夠控場，哇！1打2啊！我話有隻神喺度左頭左勢嘅，你冇唔記得？哇！之前佢做乜嘢？有乜嘢？又想收埋你？頂！我想出步橋㗎嘛。我真係勁嘅啫，我真係睇唔自己。哇！全部搣晒，我出復活啦，嘅嘢出復活雷戰。該買就買，我哋帶肥起啦，冇諗題。你都叫佢哋退㗎啦，白痴！哦，驚我死唔退喎，嘥咗復活甲。白痴，一個二個都唔退。睇住我點殺佢啦！我食屎原來見到我㗎。嚇！俾我接光。紅筆1打3啊！你識條燈咩？其實應該頭先打佢吸翻啲血，應該就破咗。唔係啊，紅筆減治療㗎，減吸血㗎。減吸血，但唔係減晒啊嘛。減50% 咯。暴擊咪救到我。係啊。30% 救到我。我仲未出到無雙，雙無盡就不要。哇！超大力啊！你冇話又俾人咁整，要俾我。喂，你自己一直交流喺隔離買定啦。我冇嘢講，真係冇嘢講。俾人操頭跳死啊！係啊。真係。好彩你翼大師俾我哋打殘嘅咋。頭先冇乾脆。
又應該 triple kill，得過揸 kill 啊！我覺得。我triple kill 啊！我頭先打咩叫 triple kill？ 1打3。係啊， What is the word? 又係你飲嘢好強㗎。有真眼啊！佢見到你啊！我其實想要個加速好慘啊！隻加羅係咁俾人捉，唔見到我抽咗對面隻男，見到 What is the 冇血啊，乜嘢都唔留俾我。等等我擦眼，要俾人貢獻啲血俾我啦。你啦，係你啊！Yeah. 仲 Panther 冇可能㗎啦！我食屎狗全部退俾個 Panther。Support carry you。咁誒，直推咪贏咯！你推一攬，耶！GG。耶！咁都死。 Victory! 唉，太好啦！ Oh, what did you 啊 ？ranking 就是這麼容易，想贏。想贏就要揾我做 support 啦。